而龍山嘅呢一間空中大平層絕對值得一睇嘅，因為佢樓層嘅話係電梯10幾樓嘅，景觀特別靚哦。我哋先睇下陽台一個景觀，別墅景、山景、高爾夫景觀、三重景觀，你都可以擁有哦。呢一間咧面積咧係200方嘅一個大平層，全新裝修嘅。我哋嘅樓底都比較高嘅，去到3.8米嘅一個樓底嘅。呢邊咧就係贈送嘅一個入戶花園嘅位置，有一半個面積都係贈送嘅，非常之豪氣哦！呢個單位，咁佢咧係只做到咗3個房間、3個廁所嘅。我哋再移步到餐廳呢度睇下，因為咧佢係做到咗動靜分區啊。呢邊咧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，後期換翻張更大嘅都冇問題。再過嚟咧就係佢呢個廚房啦，兩邊嘅一個操作台啊，呢邊仲擺咗個餐台俾你嘅。咁咧佢仲望翻出去個景觀咧，都係可以望到別墅景同埋山景嘅話，景觀視嘅話真係冇得講啊！我哋繼續去休息區睇下啦。咁休息區咧，佢係做到咗3個房間嘅，每間房嘅冷氣、衣櫃呢啲通通安排到位啦。後期嘅話，自己再添置啲物品就可以住入嚟啦。再過嚟睇翻啦，呢個係一個公共洗手間嚟嘅，呢一間咧係一個套房，大概咧都有18個平方嘅哦，視野景觀都唔會差嘅。咁我哋嚟睇下主人房先，哇！主人房咧就比較舒服啦，擁有一個比較大嘅衣帽間啦，同埋咧我哋嘅廁所嘅話都係整咗一個大浴缸俾你嘅，非常之舒服哦。咁呢邊咧可以見到1.8米嘅大床同埋電動窗簾呢啲通通安排好啦。呢邊望出去嘅景觀真係放鬆又舒服哦。咁呢個戶型我哋就已經睇完啦，業主開價228萬，全屋咧係整咗一個小米系統嘅一個智能嘅。想了解呢個單位更多信息咧，歡迎聯絡翻小林帶你睇樓啦。